咁嚟到西沙高 Park 裏邊呢條 track 都係咧係啱新手玩嘅，因為裏邊嗰啲斜度咧其實就唔係太斜，同埋咧佢係好平好闊嘅。咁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咧就係佢嗰個使用時間咧 Vola 咧只有禮拜5至7啊，咁就要大家注意翻個時間。咁你場地我想用呢個場咧 Vola 場咧，咁就個基本上應該都係沒有話特別話邊個時間放乜嘢㗎啦。OK。咁就係 for Vola 同埋平衡車兩用嘅。個場咧其實就同我哋平時玩開嗰啲 Vola 場差唔多，唔係好大，稍細，但係個地下咧就幾靚，係嗰啲滑面嗰啲膠板地嚟嘅。小朋友嚟試下嘅話咧，呢個場都唔錯。兩個圈嘅其實就你係跑細圈啊，藍色呢個800米，一係咧就1500米成個大圈，咁啊側邊會見到個高爾夫球場。嗱，呢度講咗啊，咁就分晒時段啦。跑步、單車、Vola 咧係唔同時段，但係咧我哋 Vola 嘅時段只有禮拜5啊，真係唔係好唔夠用。同埋咧頭先踩單車嗰啲都係佔用咗我哋嗰個時間，咁其實就究竟係咪真係有分嘅？1500米唔係好大咧，佢不斷鬥，但係咧佢好在咧就係個圈咧係嗰段路好闊啊，咁變咗你就算落完斜咧。你直衝埋去都唔使點樣收㗎 ，OK。最緊要唔多人就 OK。新手踩街嘅朋友咧，呢個練習就合適啊。其實我覺得嚇，地方咧比較遠啲，咁但係就比較安全啲啦。地下平坦啦，同埋地下指示好清晰，你踩幾多咧？你好清晰知道，俾多個目標你知道你玩咗幾多啊。同埋咧，沿途好多休息位。好，而家咧就試下帶大家兜一個圈先啊！個地下就係平時我哋玩開嗰啲踩街嘅時候嗰啲柏油路啦。咁我要分開晒兩個位置，一個就跑步啦，藍色呢個位跑步，紅色呢個位係單車 Vola 嘅。喺 Vola 場隔離呢一段咧，其實呢個係上斜位嚟㗎。咁我睇翻佢地下啲字，應該而家我就應該啱啦，應該就係順方向。嗱，頭先嗰個轉彎咧都話急唔急啊，但係都轉到㗎嚇。你識轉右就 OK 㗎啦。咁啱啱經過200米啊，好，繼續向前開。咁啊，地下指示就好清晰嘅。好，沿途啊見到有啲唔同嘅場地啦，有頭先網球場啦、踢波一啲 mini 嘅足球場，400米啊！咦，跟住可以轉左轉右喎。好，繼續。呢一個咧就係大圈嚟嘅，咁我頭先就唔去。頭先右嗰個應該係細圈啦。好。
800米啊，繼續去。咁你側邊嗰啲急救設施其實都好齊啊。頭先我開痕咧，衝過去再掟咧，其實都係 OK。1000米。如果順方向嘅話咧，其實就佢會有一段比較長嘅上斜路啊，所以你調翻轉咧就會落斜爽好多啦。好，咁啊好快已經兜咗個圈，全長係大約1200米度。好，又嚟翻上斜位呢度啊，咁啊好快兜咗個圈。個 skate park 咧就比較細啲啊，咁同埋有啲係買翻嚟嘅一啲波浪台啦。今次咧叫做係正式佢開咗，就入嚟正式踩成個圈咁樣兜一次啦。咁啊上次玩一次就唔係正式嘅，未開晒嘅。咁就呢次正式玩到高 park 嗱，呢個圈有幾好玩啦。OK， 即係你新手覺得好正，好容易玩到。就算你玩開咧，其實呢一個圈咧。嗰個闊度咧，俾到你安全感，你可以放膽地衝快啲啊！落斜路唔使點樣收，直衝落去就 OK 噶啦。不過你要注意翻，你係要兩邊彎轉左轉右，你都 OK， 咁你先直衝啊！但係唯一一個，我覺得一個好大問題就希望佢遲下咧會開放多少時段。咁究竟係咪真係一定係指定禮拜5至7你先入到踩到Wola？我唔知，但係沿途咧中間冇人理我，其實我都懷疑係咪都可以偷雞玩到，因為頭先。踩單車都玩到啦 ，OK， 佢都冇分，因為踩單車係基本上日日都踩到，跑步又係，咁就我覺得佢唔多人，好少人其實就，咁有冇必要咁樣分呢？第日其實可以偷雞玩到唔清楚啊 ，OK， 咁啊等大家，如果你知道嘅話咧，你留言話翻俾我知啊。